你係2號仔，所以咧你實係好中意討好人啦。咁佢咧就係8號喎，所以一定係好霸道。好多人都好擔心咧，學9型人格咧就會將人標籤化，呢個擔心絕對合理㗎。作為一個臨床心理學博士，我嘅專業訓練係令我對任何形式嘅標籤化都極度警惕㗎。如果9型人格只係一個貼標籤嘅工具，我係絕對唔會用嘅。一個真正執業嘅9型導師運用9型嘅話，佢目的唔係要貼一個新標籤俾你，而係要幫你咧睇清楚已經貼咗啲咩標籤喺你自己身上邊，並點樣你將佢當成咗你嘅全部。林家9型嘅9型人格唔係一個要困住你嘅標籤箱，佢係一把鎖匙。佢嘅作用係要話你知，喂，你其實一直都生活咗喺一個隱形嘅標籤箱入面啊！你睇唔睇到佢？佢係限制緊你嘅喎。然後呢把鎖匙就可以幫你打開呢個箱，行翻出嚟。所以當你學識9型，你會發現你唔係多咗個標籤，而係終於有能力將過去嗰啲嘅限制你嘅隱形標籤一張一張咁樣撕落嚟。你準備好撕開你嘅身上邊嘅標籤未呢？